如果而家要你寫多次我的志願，你會寫咩啊？我嘅志願係成為醫生、飛機師、超級巨星、賽車手、世界冠軍、探險家，揾晒全世界嘅寶藏。細個嗰陣想做嘅嘢成日都變，大個咗，我的志願繼續隨住人生階段而變。未必每一步都行得啱，但最緊要係人冇事。仲痛唔痛啊？後來一變二，二變三，而家你嘅志願就係我嘅志願。周大福人壽緊扣集團生態圈優勢，40幾年嚟以多元化理財方案及健康保障，陪你走過每個階段，守護每個我的志願。呢一刻，你嘅志願又係咩？開創保險新價值，周大福人壽。